好，翻返嚟小手講足球，6月21號嘅呢個晚上好熱，超熱呢啲天氣一係咧就熱死，一係咧就落雨落死，而家天氣真係好鬼熱，6月10幾號已經30幾度，所以咧呢啲時間咧，你話踢世界盃啊嗰啲咧，就係考驗一隊球隊嘅意志。咪住，巴西冇咁熱嘅，巴西都好熱㗎，咩啊？佢南半球嚟㗎嘛？唔係，佢係夜晚黑先冇熱啫嘛，係咪？佢啲南半球嚟㗎嘛？係咩？南半球冬天緊喎，大佬啊，玩嘢嚟㗎。哦，咁樣㗎？唔係啊，咁點解嗰時美國？如果你而家澳洲嘅南半球啊？美國北半，但佢隔美國北半球嘛？咁咪玩嘢啊！而家。哦，咁啊幾好喎！如果咁樣，咁啊即係叫唔怪之得咁多波入啦。乜你咪黐咗線？你連南北半球個氣候調轉咗，你唔記得？係喎，南半球喎。咁點算啊？我6月美國新加坡喺跟住 check 到喎。你真係跟住 check 到啊！嗱好啦，嗱咁咧嗱，不過近期咧講真足球咧就唔及其他啲運動精彩啊！你又唔及啲籃球啊、網球。係咪聽日打仗嗰場？係啊，聽日。即係禮拜5嘅朝頭早。聽朝早9點，好睇。有冇台播㗎？上網睇啦。免費台冇嘅。冇啊，要現在電視。上網啦，上網有陣時集一集咁啦，或者買，其實嘅 NBA TV 都唔貴喎。嗰時睇個總決賽咧都係100蚊嘅，100、200蚊嘅。係啊，因為你冇計啊，你個亞洲市場咧係開住人哋個朝頭早，係嘛？咁咪講真，我係半賣半送當套毛咁樣平俾你啦，老實講係咪先？但我想話，我比較喜歡睇留住有情人多過睇 NBA。你知咩嚟㗎？我知。無線重播劇集。定係睇《神鵰俠侶》啊？我睇3、4次呢套嘢。點解咁中意睇咧？唔係我唔知點解，咁巧嗰段時間睇親電視都係播呢套嘢。朝頭早都播呢個《神鵰俠侶》啊，我都想睇㗎。冇睇過，太早啊！太早啊！你講呢部戲太早嘛？而家係啊！你再之前嗰套10點幾太早啊！咁我都睇早嘅。嗱，我 NBA 就偷雞睇下啫，好實講。尤其是如果你要捱埋啲6點鐘踢嘅周隻馬杯嚟講咧，你冇可能睇到佢捱唔到。好實講，我都係睇精華。我都係7點鐘咯。日本嗰場波，即係日本嘅2-2，我睇咗上半場、下半場等完。好好睇喎，入又梅花間竹。但係好實講咧，你係周細個一杯咧先有呢啲貨仔賣。如果你有真正嘅世界盃咧嘅賽周咧，就肯定會有呢啲貨。嗱，我哋肯定悶。我讀書嘅時候咧，其實踢咗2輪嘅全部都係。你出街嘅時候，但我哋根本試就只係踢A 組踢咗2場 ，B 組踢1場。已經知有啲比賽嘅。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成個世界盃8隊波睇晒之後，邊隊波最 impressive？唔計呢隊波最 impressive。如果唔計呢8隊波咧，最 impressive 應該係泰國隊。唔係計呢8隊。係啊，如果淨係計呢隊波咧，咁唔使講啊。1.13嘅 win 可以輸5比1。咁啊，呢隊波咧個領隊咧就話，如果對住西班牙咧會輸20球。我話睇下西班牙會唔會係咁要出多啲力？如果出多啲力咧會輸20球啊！咁啊，觀音拿嘅出生地。即係你覺得呢隊波係最好睇嘅？幾好球味啊！你嗰晚咪睇晒呢場？我冇啊，我睇咗陣。因為嗱，點解咧？我覺得新人咧難得有一次睇大溪地。咁我係睇大成日波啊！你好有心喎！我唔知大溪地嘅球迷或者大溪地嘅佢入面嗰啲民眾，我唔知道佢幾多人啦。我數埋20萬國民，我諗數埋全球，我諗都唔知有冇30萬人睇。唔係，我覺得呢樣好神奇啊！第一樣嘢就係唔知點解大溪地會 qualify 到呢個比賽。係啊，咁當然佢係大洋洲冠軍啦，簡單嚟講。大洋洲冠軍通常諗住紐西蘭應該執到㗎嘛。係咯，點解會大溪地？紐西蘭都唔係好嘢㗎，可能都係屬於呢個比數嘅嘢。我覺得好啲，因為起碼體能上應付到成比賽嘛，大溪地應付唔到，你記得最後尾差唔多打後係冧曬成隊波一齊。有個華人喎。係啊，嗱呢個第一樣，呢個第一個特點喎。其實我都最 impressive，我都覺得大溪地，因為
業餘佢哋係嚟觀光性質，即係佢哋一世人可能都係參加呢一次大比賽，唯一呢一次。同埋好 enjoy 個足球咯。係啊，佢哋其實都係嗰句，佢起碼雖然好快已經失咗2球波、3球波，但係其實佢哋一路有壓迫㗎。因為第一球波真係好唔好彩，第二球波後防犯錯，基本上冇得搞。跟住就冇啦，跟住就享受埋佢啦。但係盡量入到波位。我覺得中前場啲大級嘅球員有好多個都唔差，阿陳秀固然之唔差，仲有3兄弟一齊落場，我諗應該唔會意外。咁就公平啲講，咁你都放鬆嚟踢得啦。唔係，我始終有文有武到嘅。仲有3兄弟踢得唔差。我諗喺足球史上，如果你踢真係港杯要3兄弟踢咧，我諗冇乜機會，可能大家就係呢個唯一隊可以踢到。亦都係真係港杯歷史上第一隊波係業餘㗎啦，亦都係第一隊波係8-3名可以踢到真係港杯啊！8-3名其實唔係話同香港爭好遠，你未所知啊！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其實你話嚟啊放鬆，我反而覺得一樣嘢，我講得幾啱嘅。其實唔係嚟啊放鬆，有好多球員咧，佢根本睇對方，所以自然地係有啲波咪由你去咯。即係呢樣嘢其實係你自己都大家就好 respect 比賽，佢哋最後尾都唔得，但係佢都盡量都逼唔得㗎。但我哋好嘢喎，即係冇有一種就係話快啲吹完長雞嘅嗰種感覺喎。你見到佢好似入咗球波嗰陣，你有冇睇到成隊波打喺地嘅球員係點樣？真係開心嘅程度就係以為咧跳呢個土舞啊，嗰啲土人舞啊，你以為即係去到嗰個地步㗎？嗰個關心度啊，你咪連領隊所有人都投開咁，因為佢哋賽前目標就係希望一個波。咁啊，第一場波打完，你做3名亦都係最弱嘅對手嚟呢隊。佢對西班牙咧，佢有啲似會係即係當年咧，即係美國夢幻一隊啊 ，NBA 嗰個咧，即係同 Michael Jordan 啊嗰啲咧，咩大鳥布特啊嗰啲咧，即係諗住係交換波衫啊簽名咁。嗱，即係我哋而家錄音嘅時候未睇嘅，我反而覺得西班牙個呢樣波心態應該點樣踢？呢啲先係最重要嘛。係練兵啊！你唔好話唔尊重對手，但係你以一種練兵為主啦，即係你都會你就算曼聯都好，我都會約一啲丙組球隊去做啲熱身賽㗎嘛。係，尤其是第1-2場波。係。其實最好就亦都邊一啲球隊 confidence 啦。任何球隊最好就係對啲球隊係對第1場比賽係最好添。當 warm up 啫嘛，係咪？我諗真係，究竟佢哋會幾，即係佢個心態同埋佢哋會幾努力咧？因為其實衰啲講句，即係嗱呢場波咧，大細係6.5球啊，賽前啊，即係我哋而家收到嘅消息，我而家大家聽到賽後，可能就開6球，即係我諗緊咁贏咗一波咧。唔係，因為我反而係喺度諗就究竟啊，其實我覺得西班牙如果贏唔到20球係，唔係咁你要睇下佢出咩人嘅。咁你可以咁講話，你出咩人都應該要咩，但係你要考慮到就係佢哋始終有種練兵嘅心態咯。可能我係唔係以入波為主嘅，以做個方為主嘅，練個 pattern 嘅都得㗎嘛，係咪先？我反而希望就係、即係西班牙嘗試下俾大家哋去 enjoy 場比賽，即係阿咪唔好你唔好去鬥數，你由得佢進攻下，睇下你可以做啲乜嘢啦。咁我諗迪布斯都有機會咁樣做嘅。呢個年度又係俾迪布斯自己有機會，即係始終西班牙人。同埋你俾下機會人哋踢下波啊！係啦，因為如果唔係話，以後冇人睇嘅，冇人。唔係有啲二線球員，我估有機會出場。咁啊，費蘭度多里斯啊，法比加斯啊，所以其實呢馬達啊呢啲咧，所以其實都好蝦人嘅。就好多迪布斯機會，如果你完全出副選，我就擔心佢俾傳媒批評，會唔會唔尊重對手？但係如果你話你話真係出到正選咧，其一你又無謂令到就算正選受傷，其二你都講真，其實唔係對方粗嘢，我覺得大家嚟對波咧，其實佢哋啲戰術佢哋唔識矛啊，你見得到佢哋唔識矛。但係反而最大問題就係咧，佢哋本身個草地上啲神啊，即係爆出啲幾個場啲都唔好啊，呢樣係好緊要。成日都係咁啊！首先世界盃新嘅賽場咧，唔知係咪啲賽場咧係未紮實啦，定係乜嘢？
但當年德國就唔同喎，個球場都好靚，即係你本身個 lift 喺嗰度，個民族唔同啊，好靚嘅喎，你個場都話同埋都唔使起嘛，係德國全部唔使起，全部預整晒啦，係，但係調翻轉咧，巴西好多個場佢都做得好差，係，即係見到咧好多咧，即係有窿啊，好多球員都係咁樣受下傷咁，好差嘅。呢個真係完全我諗大家都咁啊講開大西地咧，就點樣都要講一講，就係未講呢個足球杯，我哋點都講一講。雙英城趣就係人哋有客嘅啦。8隊波，你覺得最失望係邊隊波嚟㗎？我最失望反而係日本喎，講真。即係雖然佢踢出嚟係有板有眼，但係講真以戰績嚟講咧，好失望。我諗住佢基本上兩場比賽都偷咗1分，但竟然即係巴西問題，意大利好似我就話兩戰攞分咯。但係你最後咧，佢表面上係雖敗猶榮，但你做領隊咧最驚就係呢啲波。咁即係點啊？你明唔明啊？你踢得核突，你贏波咧，你都因為攞到效果啊嘛，咁你可以收到練兵之效啊嘛。但係你呢啲咧，又好似踢得幾好喎，係嘛？即係好似有攻勢喎，又好似有啲口碑喎。咁但係最後全敗喎，咁你點咧？林志書你全嘅？係啊，咁但係你老實講。你因為你肯定唔係 first pick 㗎嘛，你出年啊，係啊，你唔係嗰時主場啊嘛，你去到最後你又係攞嗰啲3戰種子啊，你都係要唔係要巴西係意大利㗎，老實講，即係呢啲類似咁嘅事。一定起碼對就歐洲行動咯，但我覺得佢而家好似好唔識聽講歐洲行動。係啊，呢個你有啲擔心咯。嗱咁即係因為。我覺得算係潰敗啊！點解？因為你失好多波啊！你同你嗰個當年世界盃嘅時候嘅雙英城場，喂，對嗰陣時係咩嘅喎？緊輸喎！其實你有乜領隊功力有啲問題？你唔似馬哥啫，即係你唔覺得沙治羅有啲問題？當年咧，佢踢 AC 其實都係進攻嘅一路，但防守咧好令人擔心。嗰陣時嗰咩3-4-3陣式咧，好睇嘅，好睇到不得了，兩邊逆風咁樣。但係你話打好個防守咧，有啲擔心。雖然上屆嗰個日本仔咧，嗰個唔知乜鬼咩江士咧，我唔係話唔尊重佢，真係唔記得佢咩名。所以個樣咧就即係冇乜表情，後面個樣又唔似一個升級嘅教練，但係咪帶條波出嚟一嚿扎實啊！我贏唔到你都輸嘅你。係啊，踢埋啲3-6啊、4-5。係啊，咪淨係靠咁咩本田圭佑喺度衝啊！所以唔使擔心啊，一定會有對意大利呢啲咁樣嘅靚波出現咧，唔會有。但係咧後防又唔會輸喎。咁而家你好尷尬，嗱你亞洲就贏晒，可以講贏晒，因為亞洲就攻鋭手穩，出到去就攻不鋭手不穩，咁點算咧？呢個其實好尷尬嘅，即係其實日本呢1-2年咧都已經比起過往幾年再成熟咗，好多球員都已經喺20歲已經出去外遊，同南韓一樣更加早。係咁變咗其實吸收到嘅知識應該更加大。係。喂，而家又有本田圭佑，又有本田圭佑根本狀態唔好嘅，麻麻地啊！但係佢都要一個升級球員啦，同埋柏嘉華冇得踢，同埋曼聯嗰個啦，咪柏嘉華，柏嘉華啊！咁變咗佢個重心咧就唔係話佢攻擊唔係太大嘅問題，但係點解佢攻守轉換？你見到咧，你對住你啲高大球員咧，你輸死球都輸死你啦！呢個係唔使啊！後防冇得井原政治嗰種一柱擎天嘅感覺，但係呢10年都係咁。就另外一邊廂咧，意大利嘅成功咧，啲球迷就好大笑啊！因為點解咧？佢好大個人，我反而諗緊就係派路有咩事嗰陣時。我正想嚟講你喂，幾多歲啊？你仲依賴佢，而佢啊真係好似仲話仲想踢，我係點啊？佢係好嘢喎，逢親大賽佢都仲係有翻呢個有3萬股嚟，好係嘢，好嘢。點解有啲計嘅？我唔明喎，真係，哇！呢個真係大將級球員。
而家收收埋埋啲嘢喺度。喂，但每次都揞咗啲出嚟咯，但係死啊！你對波嘅成功係依賴一個老將，一個 playmaker， 冇咗佢咧，成隊波好似唔識做組織咁樣。咁你而家驚啊！唔通你仲靠阿巴洛迪尼？佢曾經刀嚟啊嘛，耐唔知試你一刀就得。所以意大利好靚嘅，即係表面上係好精彩，但實際上就最大緊要就係呢個意大利。反而諗緊咧就話，派到呢度老將之後冇人可以代替到波嘅，即係會唔會意大利冇啊？係丹麥之後有一隊會落咧。咁但係意大利個聯賽嗰個 system 就會好好多啦，即係始終有個，始終佢嗰個點會好啲咯？球員嗰種心態同埋落去嗰個腦嗰度嗰個mindset 咧根深蒂固，就你係嗰種好戰術性、好策略性嗰種控球在腳嘅踢法咧。老實講，基本上佢唔揾呢10個球員，揾第二批人啊，佢贏一個咯，佢贏咗又唔算佢哋。中後場防守始終都係比較好，比較穩定。係啊，即係好似哈利勒話英格蘭唔識踢波嚇，我唔知係咪算係大膽定咩？佢話唔識得踢控球賽，根本唔識得控球權啊嘛。咁老實講，就好似打 NBA 咁啫，你失去咗控球權，太容易啊！要等他掛了，英格蘭其實都 overrated 咗晒，他才會看電話的。咁我唔知哈利勒係咪橫掂，我都冇機會做呢個in charge 啦。我話咧咪即係再狠批啲下你咯。差唔多有希望，佢哋根本冇希望啊！其實自從奧運仔受傷咗之後，就連波都唔識入。好，嗱翻嚟咧就係，對，你的簽名證你放哪裡？但另外一邊廂咧就點都會講一講嗰個主人家啦，係咪喜出望外咧？定係未受考驗？嗰隻草泥馬係咪真係？係啊，我嚟啦，我會。點睇隻草泥馬先？現在佢肯定做完美容。你啲人講係神獸咁樣喎，張。你淨係睇一兩隻，我覺得好勁咯。但我都覺得佢未經考驗啊，唔知佢有幾多我唔知，因為佢今年面對人生好大嘅挑戰，因為世界盃年咧，佢面對人生好大嘅挑戰就係咩？轉會，你轉會咧，我諗係你去問嗰啲咩醫生咧，嗰個壓力排榜，我諗應該都係排頭3甲，因為你要適應生育。得唔得版咧？美國瓜隊係最難，唔係一個都支持嘅，都睇得唔係老夫話驚佢同阿美斯1-3不人重估啊！咁可能美斯走咧，佢走原因咪因為逃稅啊？咁係咩？唔係咁就驚嘅，老實講驚咩？因為睇過好多，因為驚美斯3歲所以要走佬。第一，告魯夫嗰個擔心咧好正常嘅，點解咧？因為尼馬同埋美斯咧都係兩個球員咧，都係需要大量控球在腳嘅。咁你一隊波可唔可以容佢哋講真22個人都係追逐住同一個足球嘅啫，係咪？咁你縮殺嘅，你自己就得11個人，咁係咪？波就得一個，即係你掂波嘅時間多咗，其他人唔少咗嘅啫，係咪？咁一隊球隊你要成功，咁當然就係要，其實講真，一定係我可能有唔同嘅理解解釋啊、演繹啊，但對於我諗好多球隊嘅體系入面咧，都係盡量係要攞個平衡嘅。咁譬如你睇翻啊，雖然摩連奴喺皇馬唔算話特別成功，但係起碼佢都叫創造咗啲歷史嘅。咁啊，佢其一就幫皇馬啦，其二就係即係幫C朗啦，都叫做突破自己個人嘅紀錄咁啦。咁其實佢都講咗就係佢做咗佢好多嘅戰術嘅設計，其實係 set up 專貨啊C朗，所以令到佢入咗好多波。
個重心點係擺喺佢嗰度。係啦，冇錯啊。跟住咧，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啦，喂，個重點擺喺身上，你容易 set up 就 set up 咗俾你，跟住你波字就多咗，好正常啦。咁但係你睇翻兩場比賽咧，尤其是第二場你對墨西哥嗰場好嘢，又入到波，第二個球自己又過關斬將咁樣，係嘛？就好擔心就係話好 impressive， 係啊！啲成隊波得你一個好波咧，倚重晒你咧就唔錯。但係咧，我覺得巴西係夾到佢。因為巴西而家冇人啊嘛，因為你諗下喎，你巴西而家係冇上，以前你唔同以前喎，有朗拿度，有朗拿甸奴，嗰陣時你反而仲頭痕喎，而家得把劍喎，係啊，即係但係呢一把劈中就劈，一招交俾你啊嘛，呢一招唔得就了啦，真係一招了啦，明唔明啊？係嗰陣時同埋我覺得其實墨西哥嘅防守幾鬆散嘅，即係阿邊你我睇話有啲度假，冇一個人係全程跟住尼馬咯，即係冇人盯人嘅 mark 住，咁純粹係做一個戰術上嘅區域防守嚟嘅，呢下嘢我諗其他球隊需要研究咯，即係咁樣揾翻去凍結佢咯。會啊，我覺得呢啲度假標咁啊。咁墨西哥未出線㗎嘛世界盃，佢仲要為呢個世界盃出線，咁我呢頭咁啊，起碼就同埋其實對波幾老化㗎墨西哥。不過講真，墨西哥點都唔會係真正嘅主角㗎，咁就係只高拉利咗得救嘅巴西咧，唔好淨係講阿尼馬，阿只高拉利而家即係呢個嘅陣咧，呢個帶領嘅方法咧，係咪得手？其實冇乜人可以選，我諗呢班人都唔可以講好穩陣，但係都冇乜辦法。譬如侯克，你硬要擺佢踢落去，大衛路易斯一定係後面。係啊，即係佢係咁啊！呢幾場波翻去都幾好嘅，呢幾場波幾好波啊！反而防中嗰啲保連奴嗰啲咧就冇乜聲味啊。史高拉你中意呢樣？幾波又好似尺寸都係爭少少。嗱咁啊，馬西路踢國家隊都生好多。丹尼亞維斯反而狀態真係唔好，邊一隊？俾墨西哥成日都爆得到上。但譬如呢兩場嘅另外講真好先啦，其實我唔知係外界低估咗佢啊，定係佢身形嘅關係咧？佢嘅聲味係唔係好多？係啊，佢成日都係半場俾人第一個換出嗰個嚟，真係都幾好波喎！佢係要啲時間咯。其實我覺得國家隊入邊，佢咪即係個正選球員，即係佢。如果你對方嘅防守權咧，啲太需要咁啲嘅時候咧，佢會啱踢好多。係，同埋巴西要縮後啲先啱，冇斯加呢隊。即係佢個空間喺前面度做嘢。咁你如果係壓住人嚟攻嘅話咧，咁變咗佢基本上冇乜空間。咁呢個就係問題。嗱咁啊，左邊兩位嚟講下。另外就係尼日利亞同埋烏拉圭。唔係仲有西班牙嘅，點都講下擂台有西班牙，但西班牙就未上考完。我唔知西班牙有冇呢個野心攞埋呢個得罪，因為咧我講個最新消息咧就係呢個佢連 U21都攞埋，有贏4-2打邊個大帽 Patrick 巴塞嗰個咩啊？孫都查過啊？黃丁啊，查過亞簡條藍好似。如果冇記錯係，但佢 U21攞咗，U21嘅歐洲攞杯攞咗。U21對20其實係好過 U19嘅歐洲杯攞咗。大滿貫。係啊，大國嘅歐洲杯又攞咗。就係唯獨是爭咗攞杯啫。
咁仲有世青杯嘅，不過世青杯攞過小嘅澳大利亞。咁不如你話撞奧運嘅，咁咪冇計啦。嗱，我哋周世嗰杯睇下佢野心會唔會攞埋咧？應該美國上大學。同埋呢啲講真好蝦人踢啊！真係。喂，攞咗有杯冠軍贏咗世界盃喎。所以我就係喺度諗，就係西班牙會唔會放一放俾巴西？你唔好話放啦，我唔全力同你踢都得啦，係咪先？但係你個先決條件係兩隊波入得到決賽。你覺得有咩球隊可以阻止咧？冇。睇唔打兩？冇。或者你係大溪地大發什麼嘢？本身嚟啊呢啲咧，嗰啲歷史不斷重演嘅。你睇呢張球隊咧就係又係話獎金問題，唔知嚟唔嚟踢，跟住最後咧又話臨尾嗰個禮拜，最後尾嗰2日先嚟到，翻咗仔落機又隻叻，係跑到70-80分鐘冇氣。咁我哋好彩喎，第一場比賽咧就係對呢個大溪地。哇！如果第一場或者調翻牙超咗，或者你又調翻轉講，可能大溪地好彩。係啊，所以先攞到第一場。係。唔係，不過尼亞呢隊波咧，即係歷年來都係一班人就係U19、17、21都好勁。全部成為大國腳之後就唔得。咁每一次又講獎金，又內項，又分化，每一年都係咁樣。即係既然如此，我哋唔好踢波啦。即係次都係咁嘅，你不如淨隊隊 U21出去踢唔算鬼度咯。唔係一次半次，我係次喎而家。係啊，即係屆由98年到而家都係咁嘅樣，唔齊心嗰隊波。所以你有幾好嘅球員都冇啊！烏拉圭又盡晒全力咯，暫時咁睇。嗱咁啊，就烏拉圭咧，我想講咧，反而係阿蘇亞雷斯，咁佢幾好波嘅，但佢咧就好頂人，佢又係佢啲 mindset 係有啲問題。唔係我唔敢講，但係咧，我覺得佢個精神病患，佢又係。即係喺大賽咧，就喺國家隊表現又非常之好。咁我當然喺利物浦都係好啦，但係我想講就係佢會搏命得滯。因為講真，佢喺你大家記得就係佢為烏拉圭喺世界盃度有 OB 跟住喺美洲攞咗佢發住波蘭嘅咯，係啊，波蘭係啊，跌緊落嚟，但係都搏，即係波蘭個名大咧，就變咗有個咩知係有嘅，但係其實佢冇乜點休息。美斯都冇點休息過。有你就咧自己你而家已經休息緊啦。係咪先？同埋阿根廷冇烏拉圭喺國際賽打咁威啊嘛！阿根廷就同埋你諗下就美斯喺阿根廷嗰個地位又好，佢喺蘇亞雷斯喺烏拉圭咁重要啊，咁依賴佢，咁搏命。嗱，不過咁啊就其實咧，我覺得咧我唔知大家點睇，就係中國一般咧，除咗就話睇一睇啲球隊練兵咧。喂，你講起我覺得嗱，即係你話球隊練兵固然知啦，就有好多嘢練兵嘅，球場嘅即係練兵啦，球場要練交通啊，交通設施嗰啲，交通要練兵。我仲有一樣嘢就係啲講波嘅人咧，都喺度練緊兵。你覺得呢個即係我哋無聊啊，但係真係必須要講嘅。你覺得究竟電視台處理呢啲嘢 O 唔 OK？我冇所謂㗎呢啲，佢會越做越好㗎嘛。我唔會太高期。嗱，你有冇聽先？你有冇開聲先？我冇特別印象。都問題好煩。咁所以我冇特別印象。我記得就大溪地對就係大溪，我如果冇記錯啊，大溪地嗰場波咧，即係對尼亞場波咧，開波冇耐傳咗幾個波之後咧，佢就話：咦，睇嚟兩隊波都發揮到水準。好似亞拉係45秒度開咗波，即係開波45秒，你就知道兩隊波可以發揮到水準。
咁你俾啲時間人哋嘅，老實講啊。開波幾分鐘你就口講話，睇嚟兩隊波都今場波都表現好好啊，好諗啦。咁啊，始終都要練下兵嘅，咁啊俾啲時間啦，老實講。咁我真都仲有大把時間，仲有成年時間，同埋仲有個世青杯。世青杯反而有阿 Peter Peter 王其實就都唔係主力嚟嘅，反而我覺得何輝盈依舊咯，幾句説話都好重貨。佢好，佢最好就係同阿邊個咧？嗰陣時嗰個咧，江中澤係啊，嗰個佢哋同阿丹尼爾都唔錯，丹尼爾都有啲 fit 曬俾佢。即係我其實不過有幾樣嘢比較唔滿意。第一樣嘢就唔好嘗試尊重下大家嘅球員，唔好話呢場波10見雙位數字啦咁樣。咁最後尾都係只6比1啫，最好嘅啦。即係你唔好講到咩成輸硬係嘛？輸硬啦，可能唔好話。第一個就係哇，你覺得會唔會對翻隻香港啲球員落場好啲啊？可能排到先算啦，好唔好？人哋係貨真價實打咗入去，唔係受外卡邀請入嚟點樣食？唔係呢個咧，叉開少少講啦。頭先就係講雙影成趣咧，就係你見到大溪地雖然佢哋嗰個世界排名好高，但係咁啊踢出嚟咧就有個有黑係嘛？俾我哋覺得咧，佢有心去做一件事情。另外一邊廂咧就係即係我都唔知係大家仲對呢隊球隊仲有冇期望或者寄望啦，但係都叫做再一次令人失望。我見有啲報紙都即係側邊有啲 headline 咁樣啦，即係頭版咁樣側邊嘅 headline 就係5比1就輸俾呢個泰國嘅國家隊。咁即係你會唔會覺得係好意外咧？因為嗰邊廂咧，佢即係用咗1000萬人民幣嘅氣金咧，請荷蘭主場咧踢翻場友誼賽，咁就輸2比0。咁大家覺得咧有正常啦，荷蘭攞晒世界盃係即係入到決賽嘅球隊咁樣，同埋人哋有咩史尼達啊，有雲達斯啊，馬雲達斯嗰個佩斯啊，話都叫全部 A 史嚟晒啦咁樣。咁但係咩事咧？咁我就話你輸俾荷蘭，輸2球都叫合情合理。我就問關咩事咧？咁但係你話輸俾呢個泰國隊，咁咩？大家想象中嘅泰國隊就係泰國係比中國隊強啊嘛，足球上面滿唔滿意未？因為泰國你 expect 佢哋都係耐唔少都係拍一部鬼片嘅啫，嚇鬼阿嫂咁樣，最多都係，即係你唔諗住佢唔會，喂估唔到今日即係嚇鬼你喎，係嘛？定係你係俾國家隊驚嚇咗咧？嗱，跟住而家傳出咧就話有啲國家隊球員咧就係出國家隊，係跟住又話其實唔想踢嘅，有啲似嗰個咩國內嗰個選騷節目咩非誠勿擾嗰啲咁啊，即係有啲人就唔係過嚟相親嘅，攞嚟所謂成名嘅啫，咁啊攞嚟做個履歷表上面嘅一個即係職軍咁解。由幾時開始中國隊踢波係得？係唔得唔緊要啊，但係咧就係好似會擔心佢就係話連個態度都冇。對上嗰次最好嘅係咪真係快樂足球嘅咩嗰個叫咩名啊？咩嗰個咩盧域啊？米路天奴係米路天奴嚟，係咪真係可以去喂好多年㗎咯？我反而想問一樣嘢就係點解會有人覺得中國隊係強隊喺足球方面？唔敢講話強隊，但係即係你唔會 expect 就係話呢一個10強佢都入到嘛，10強賽都入到㗎嘛。咁就點解你會 expect 佢入得到咧？因為你曾經入過。即係我想講嘅就係第一，中國波踢波都唔得，第二就講過好多次，就係中國隊有任何男子超過5個人嘅組合技嘅就係唔得。講完，因為中國人成日都咁諗嘅就係中國團體就波都唔得㗎啦。我哋地大物博人，即係人哋得嘅，我哋冇理由唔得㗎嘛。中國人最叻咩？中國人最叻就係打自己中國人嘅啫嘛，打人哋邊度得㗎？
嗱，因為而家就好令人失望啦，咁就話有啲球員可能都我唔係講令人失望，係你覺得你着得到件國家隊嘅波衫，你應該係努力去完成呢件事。但係個問題係我想問一下，永遠個心態就係因為好放鬆咁樣去踢，即係覺得太高波係完成咗，咪算數咯咁樣，次次都係咁嘅樣，心態唔得，呢樣嘢好緊要。如果中國隊一日你想好嘅話，你個心態就要改變。其實同你亞冇分別㗎，不過中國隊係再屎波啲咁解嘅。確實就好令人失望啦，咁睇下佢點樣調整啦，同埋睇下，因為一講就講4年之後世界盃啊，咁因為都講一講少少世界盃呢一個賽啦，因為南韓就出到線㗎啦。日本又出到線啦，咁澳洲咧亦都憑住最後咧就贏咗伊拉克咧，亦都出到線，係啊，咁冇乜驚喜喎，嚟咯，因為仲係嗰幾隊喎，日本、南韓、澳洲，咁澳洲就係贏咗就好似好興奮咁啦，因為覺得好似哇真係好難得咁樣。第一樣嘢其實澳洲就係、即係點樣講，其實係有少少 last minute 啦，即係呢個好緊要，永遠都係 last minute 大家先入到對嗰個 message。但係因為就係、其實澳洲隊轉過嚟亞洲咧，都係想直接開入快樂嘅。咁但係其實呢隊澳洲呢個表現係咪值得去入去咧？咁大家自己諗諗。嗱好啦，咁翻嚟咧就點都要講下話呢個禮拜嘅賽事先啦。嗱咁我哋出街嘅時候咧就踢咗㗎啦，呢個西班牙對大溪地因為我哋星期4嘅錄音，咁今晚即係我哋星期5出街啦，星期4晚咧西班牙對大溪地呢場比賽咧就有咗結果㗎啦。咁睇下究竟西班牙，講真我諗都大家都預期大溪地咧就可能會都有啲驚喜俾我哋，咁但係個驚喜咧最多都係可能話破到蛋啊，或者將失球數字收窄嘅啫。咁我諗大家都唔會估到大溪地可以爆打贏到呢個西班牙㗎啦。咁最後睇西班牙咧就係可以贏到呢個大溪地幾多個入球。咁另外咧就係嚟下烏拉圭。咁烏拉圭啊輸咗俾西班牙啦。咁其實里亞就贏咗大溪地。咁所以基本上咧呢場波有分勝負咧，都基本上都篤定下邊一隊係可以同西班牙攜手出線嘅。其實會唔會最後佢變成咗數大溪地，從而係出到線咧？即係因為我相信兩隊波即係打和嘛，你意思就嚟下對烏拉圭係打和，係啦。睇下最後烏拉圭數到大溪地幾多場幾多比賽咁樣嘛。係啊，會唔會真係烏拉圭有黑啲喎？你見你下呢紮球員真係，好老實講，佢哋出到線，佢哋都去到4強都係揸流單嘅，冇乜人㗎嘛。佢哋真係趕手痛，好差呢度，好差啊！嗱咁咧就講埋呢一個嘅4強賽啦。咁你講真，你都預期就係出到線㗎啦。咁呢個本身已經出到線嘅就係巴西、意大利啦、西班牙啦。咁你西班牙以前都出到線啦。咁另外一席位咁烏拉圭定尼日利亞咧，似會貴到。咁4強賽咧，咁就都仲有啲暗湧喺度㗎。咁就係因為咧，就係巴西咧就會對意大利嘅，日本咧就對墨西哥。咁巴西對意大利場咧就決定性咧，邊隊球隊可以首名出線。咁因為其實而家就好尷尬，就係邊一隊首名未知。4強嘅席位咧就未完全知道晒。咁譬如咁你4強你中意睇邊隊對碰咧？究竟係睇呢個巴西對呢個西班牙？巴西對西班牙好睇啊！好睇，早啲踢4強先。咁等大家就唔係知興奮啦，刺激
擊下先啦，因為其實咧嗰個周世波杯嗰個收視其實都係麻麻地，都唔係話點樣可以刺激到啲球迷嘅興趣咁啊講真即係無忌啦，講真都算係落足本㗎啦，老實講都用啲心機去，即係你宣傳都算係疲勞轟炸㗎啦問呢個問題啊，參加周世波杯最多次數嗰隊波係邊隊？西班牙唔係西班牙2次啫。西班牙2次。係啊。可能利亞喎，反而利亞都係2次。利亞2次。意大利2次啊！你意大利係咪都係2次？意大利都係2次。咁就係我哋全部估晒2次喎。係咯。仲有一隊係2次添，估埋。巴西啦。唔係，巴西第7次參加嘅，最多就係巴西。巴西咁多次㗎？係冇錯。我真估佢唔到喎，真係。南美洲冠軍咪成功咯。有邊隊2次啊？德國。唔係，即係以今屆翻今次參賽。日本啦。日本就總共參加咗5次，第3多。嗱，次次冇乜好成績嘅喎，日本。仲有嘅分別就係烏拉圭都係第2次參加，咁就墨西哥就第6次參加，咁當然大溪地係第1次參加。呢個毫無疑問啦，係嘛？好，咁你想即係大家都想啦，係咪？就巴西，不如估下我哋估下巴西定意大利場。嗱，呢啲球賽其實好估嘅難度都好高嘅。嗱，不如先講咗個得失球先啦。好啊。咁其實巴西就正5球嘅，意大利就正2嘅啫。係。得6失4。和波就唔使講啦。咁所以就如果意大利要首名嘅話咧，就係必須嘅。係啊。意大利想避開西班牙嘅話咧，就係需要。係啦，咁你睇下個心態啦。咁我估計就係我估泰路出嘅。巴西小勝1-1。巴西小勝和啦，好似講和波收夠走咧，某個程度上史古拉利都唔需要話同你搏到準啦，打個和波啦，1-1咁啦。我估派路會收起㗎啦。至於墨西哥對日本咧？墨西哥對日本咧就睇個戰意啦，我覺得日本戰意會好啲嘅。不過你見到有日本嘅比賽咧，入波數字都唔少嘅。我估3-2。1-1。好，咁啊亦都估埋另外 B 組嘅第3輪賽事，就係利亞對西班牙。西班牙贏2球。4-1啦。我覺得唔係話西班牙好啊，只不過呢啲球隊咧，你見到咧利亞呢啲隊波咧，基本上佢都唔做組織㗎啦，邊個攞到波就去啦，係嘛？即係你個翼鋒攞到波，你試下衝唔衝得散對方後衞啦咁樣。前鋒攞到波咁你又讓佢你嘅可以衝下啦咁樣。基本上佢哋又唔係講個組織㗎啦，係散收㗎啦。至於烏拉圭對大溪地。烏拉圭對利亞咪6-1係嘛？係啊。咁8-0。係差唔多，我估都係差唔多嘅數字。不過由於我都係數上大溪地都係腳入到波，所以8-0收正係8-1。如果翻個咁即係，我覺得你又唔好數到人哋過10球啦，老實講，好冇面啊，老實講冇人。咁我唔知西班牙點啊，係嘛？咁其實參加呢個周世波杯咧就有呢個獎金，多唔多錢？冠軍獎金就係410萬美金，即係大概3000萬港紙。亞軍就有360萬美金，第3名就有300萬美金，第4名就有250萬美金。至於大溪地都有即係1100萬港紙，翻就係170萬美金。咁都唔錯喎。唔係170萬對佢嚟講分好多錢喎，好多錢㗎啦！佢人哋有啲工人啊，仲話有幾個球員係暫時都仲未有嘢做嘅。不過佢哋翻去第一係點樣講？即係完全係一個業餘性質。咁其實成隊波得一個係全職嘅啫。我反而諗起個領隊嘅係咪全職？呢個睇笑。原來咧呢隊波咧 most cap 嘅球員咧
就係阿 Simon 係個籠啊，係29 cap，我都唔係多入得最多波就係阿陳秀係10球。咁啊，暫時咧就排喺138，最高排名咧就111，就係呢個02年嘅8月。咁啊，最低嘅排名就係09年11月嘅195位。咁啊，一路咧係而家係慢慢上升緊嘅調翻轉。咁啊，輸得最唔係，但我想講啊，係第一場波咧就係對呢個法國嘅Pro 就保利尼西亞，就係2-2嘅第一次參加，即係第一場嘅國際賽。最大嘅輸波咧就係輸俾紐西蘭10-0， 2004年6月4號，好邪呢日子，9年前。喂，最大嘅勝仗咧就係對 Cook Islands 啊，贏30-0。係1971年，喺1971年9月2號發生嘅。咁啊，到而家都從未參與過任何嘅大型賽事，就未 qualify 過。咁啊，第一次就可以參加到呢個洲際國家杯嘅啫，好匪夷所思呢件事。咁其實佢參加呢個大洋洲杯咧，就呢次就5戰全勝啦，12年。08年係 qualify 唔到嘅喎，踢決賽。咁04年咧，即係其實之前咧，另外一次最好成績就係02年，就試過攞第3名。咁就做啲咩咧？List of coaches 睇先啦。咁其實Simon 嘅龍門就35歲啦，都唔後生。咁其實對方都幾老嘅，全部啲球員嚟講。咁啊，得一個球員啦，就係踢緊職業聯賽咧，就係華興嘅話啦，3號仔啦。咁啊，踢緊Nancy 樂斯嘅。咁其他基本上都唔係職業嘅大班球員都咁啊，佢有個18歲嘅就冇踢嘅，咁啊，仲有個19歲冇踢嘅又係陳秀琪23歲喎，原來都幾好噃。生仔啊，咁樣23歲已經代表講到23次有10個入球咧，唔錯啦。呢個都有啲希望。即係呢隊波都。努力啦，努力啦，都盡下人事，都介紹下呢隊波。好，咁啊，喂，另外一邊廂你都講下啲球會消息先得嘅。好。嗱，因為咧而家韋斯咸咧就落實咗啦，正式咧簽下咗呢個英格蘭嘅國腳安祖卡利爾6年，周薪10萬磅。哇！真係肥過豬仔水喎，真係。江湖傳聞個轉會費到達1500萬，都唔錯，蝕咗2000萬。蝕咗2000萬都算唔錯啦，老實講。我覺得最犀利都係紐卡素。紐卡素真係執到寶，但係佢點解呢個單得30萬咁平？因為要走啊！唔係，三百萬係個 contract 入邊有個 release cost 咧，係900萬磅，即係講到明話佢走嘅時候。如果你出低900萬磅就可以拎佢走，佢有個 release cost。咁神奇，點解呢個咩 contract 嚟嘅咧？好多都有㗎，其實呢啲 release cost 咧。點解會有嘅咧？點解？好多球員都興㗎，譬如有啲係叫做 relegation release cost 啦，即係對方降班佢就可以即刻走啦。咁其實好多都有啊。即係其實佢即係簽落去，其實佢都係諗住。係咪有啲似即係佢賭一賭自己可唔可以喺紐卡素成名？但係佢唔係諗住長期喺呢度效力。講唔明就侵啦。即係中轉站嗰個過橋濕水咁樣。咁啊咁到喂，你估啊丹巴巴啊下屆有冇得踢正選？唔係，不如咁講啊，丹巴巴啊同埋其實今年失望㗎嘛。不如咁講，丹巴巴啊同埋托里斯有冇嗱？唔好講話正選，有冇機會喺個輪迴陣容嗰度出現先？有機會，其實我覺得今年有啲失望嘅兩個球員都係啊，因為講真，如果以嗰個數量嚟講咧，兩個球員都唔夠入球數量啦，當然係啊。
所以話兩強都失望。咁啊，當然啦，托利斯就話佢冇因為高山咁令到佢咧就踢唔出個水準咁樣。咁但係我老實講，你我諗出年真係我諗你真係剩翻半，起碼我諗咁咧，摩連奴就唔會完全唔俾機會任何一個球員去證明自己身價。咁但係我諗時間唔會太多咯。你可以證明自己嘅能力嘅時間唔多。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本身呢次摩連奴翻嚟咧，即係都有個幾得意嘅地方，就係、究竟係咪真係留得到好耐咧？呢個講你講得好嘅就係、有啲球迷啊，有啲球評家都質疑，就係話你究竟今次可唔可以重拾翻你當年嘅成功咧？咁樣咁講嘅。所以話呢個係一個問題。講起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即係呢個係強心態問題嘅，即係對比。究竟即係賽程其實英超賽程就已經出咗㗎啦，咁就好快手，其實已經大家都知道第二輪嘅賽事就將會係車路士嘅曼聯。係咪真係咁緊張咁好睇咧？唔知，但係個話題性肯定弱咗好多。如果你唔係費蛇對，講真嗰個噱頭唔俾啲球員做。咁但係而家係阿莫耶斯啊，爭好遠咯。即係我覺得摩連奴而家收斂咗咧。我覺得佢心裏面睇唔起阿莫耶斯咯。點解咧？佢都冇提過呢個人嘅名。佢好高興啊，雲加仲喺度。佢話當年有啲僆仔咧，而家已經都仲喺度咁啊，佢講包括阿羅扎摩亞嗰啲啊，但佢冇講莫耶斯喎。羅扎摩亞就係當年幫過啊摩連奴做嘢嘅人啦。係啊，佢都冇提過莫耶斯呢啲咁，你點講啊，大佬？我唔敢講話佢一定睇唔起，但係我覺得佢咁你喺佢心目中佢唔係。咁莫耶斯都係佢老對手嚟嘅。老對手，但係佢唔會係。不過就當年就未冒起咯。咁你唔可以講話佢係阿費 Sir 嗰個。咁舉足輕重嘅地位啊。係啊，所以我唔知摩連奴會唔會咁有癮啦嚇，玩得真係。但係咁啊，講真，好多球迷都有期望㗎啦。老實講就係我冇期望，你信唔信？咁你睇下，講真，因為佢當年太成功，可唔可以咁講啊？你當年太成功，原來你嗰個期望咧係嗰個咒咗咧，原來係你自己築成嘅。因為你嘅成功可能而家就成為咗你嘅最大嘅壓力 expectation。冇錯，講真，你今次你如果唔係歐聯聯賽雙料冠軍，我諗球迷都收唔到貨，因為你當年我知你有咩杯你未攞過？歐聯就係。咁我諗，其實你覺得今次嘅摩連奴嘅回來係咪真係可以咁成功？其實我有擔心，我都存疑我都存疑真係因為講真，我覺得我唔懷疑摩連奴嗰種個動力，但係我覺得佢而家好似冇嗰陣時嗰種衝擊，我唔知係嗰個係我哋收斂咗，係啊，唔係我哋太過俗氣咧，定係估唔到佢啊？定係點咧？定係咁啊？成長咗都係收斂咗嘅。係啊，咁因為嗰陣時咧，佢有一種係敢於天比高嘅感覺，俾我覺得係傲氣比天高嘅，即係嗰種係即係好似唔理你喎，總之就初生之犢，係啊，有呢種嘅感覺咯，就連後悔都後悔。我覺得佢嗰種稜角仲犀利添嗰陣時。
哦係啊，我而家我唔敢講係唔係話磨蝕咗，但我擔心係會唔會咁軟滑咗，或者係咁仲有冇個動力啊去驅動啊？因為其實你要調翻轉我喎，其實佢證明晒自己嘅。你當年佢就有一種就係我要話俾晒所有人知我係世界一哥。因為當年大家都覺得佢嘅波圖贏呢個冠軍係一個係啊，同埋講真啦，你啱啱嚟。雖然嗰波圖對摩洛哥係 once of a lifetime 嘅最弱，同埋你嚟英國嘅時候，講真啦，費事人家都覺得你僆仔嚟啫，即係有啲似你講下知咁樣。你僆仔啫，佢有何足懼啊？係嘛？根本唔到佢咁犀利。嗱，咁我其實有期望㗎。不過呢個好快結束啦，因為講緊8月中啊，我真時間覺得好快其實。喂，時間都差唔多啦。咁留翻得我，咁睇下究竟大溪地最後埋單計數入到幾多波啦？你有冇輸嘅一波就冇人好 negative 嘅，埋單計數睇下大溪地入唔入到波，即係入咗波啦，但係究竟仲可唔可以入到波，同埋就係入到幾多波？好，下個禮拜再傾，拜拜。好，拜拜。